大家好，今日想講一件事咧，就係關於周星馳。周星馳諗唔到啦，而家個個都包括咧就好多令到佢好大嘅聲譽嘅人咧，都喺度踩佢。但係我今日想講就係為佢一個導演出錢出力捧到你紅咗諗唔到你唔感恩，仲要咁樣踩佢。周星馳由佢430穿梭機，佢已經有咁嘅特質喺度。佢常常講由內演戲，由內演到外，所以佢個執着嘅戲正如劉德華話時解，佢同佢拍過嘅時候咧，佢淨係碌落一個鏡頭，導演話收貨，佢都唔收貨，導致佢先有咁嘅一個無限嘅電影嘅理想。佢喺電影裏面發揮得淋漓盡致，帶俾我哋無限嘅快樂。諗唔到就係一班捧紅咗，俾周星馳捧紅咗嘅人咧，個個嚟咁傷害佢。我值得為周星馳鼓掌。佢真係由佢嗰代至到而家，未曾有人可以拍到帶俾咁多歡樂。歡樂裏面，你細心諗下，係好有深度嘅電影。周星馳永遠支持你。